順德嘅粥水邊爐，聽聞呢間先係秘祖喎。即係外邊嗰啲乜公乜公都後邊先做嘅。成枱嘢埋單係179蚊。粥水邊爐睇順德，呢個叫馬東村，但係網上啲人話呢間呢先係傳說當中嘅秘祖，真係一間茅寮搭咗個棚，3個字平靚正。嗰邊係廚房，落單嘅，跟住呢度食嘢嘅，呢個環境，金裝係絕配，有牛花肉、牛胸油、牛肉丸、蝦滑、粉腸。其實如果我人少咧，我哋可以唔嗌一條鯇魚，因為要麼嗌鯽魚。Hi， 靚姐。我聽網上啲人講咧，話你哋先係粥水邊爐嘅秘祖咁講嘅。最早做嘅，即係外邊嗰啲乜公乜公都後邊先做嘅。咁你點解唔攞翻呢個江湖地位嘅？我個叔做嘅，做到唔夠人手做。哦，所以就後尾就到你接手啦咁樣。咁你阿叔喺度做咗幾多年啊？到而家有10幾年時間咁樣。所以究竟呢間嘢係唔係始祖？評論區等你哋報料。傳統嘅紅蠟爐加埋個瓦煲，嗰啲米全部都開晒花，沙參有啲瑤柱，幾香米味。落粥水邊爐咧，千祈唔好心急。逐樣嚟，無骨鯽魚啊！一見到係紅肉嘅鯽魚啊，呢啲魚啊真係好甜，夾住佢左一下右一下，三飛一塊嘅魚腩，哇！好甜啊，好甜啊，而且係冇晒骨，好好食。同埋嗰啲粥水咧，包裹住啲食材表面咧，就滑好多喎，真係。嗱，呢個試下點薑棍啦，哇！講鮮甜味更加突出好多，有副魚雜嚟嘅。My favourite， 一條魚得一件嘅，又爽又脆又新鮮。試下佢個牛胸口先，白色嘅，佢比較大塊少少。哇，好爽啊！胸口又奶香味，有牛花好靚啊！呢啲，真係慢慢浸佢，慢慢攤佢。粉絲先吃。呢啲牛味係最舒服，佢冇乜點醃過，同埋呢個花邊咧，其實真係好好嘅，又有瘦肉，又會有啲少少肥肥地、軟軟滑滑牛肉香。啱啱問老闆娘，牛丸全部自己擠嘅，但係個形狀咧就唔知似咩，全部都手工貨。但係我覺得嚇，我寧願食嗰個牛花肉好過食嗰個牛肉球。要一條魚之後咧，你魚骨可以選擇豉汁蒸俾你，但係我哋會首選煎魚骨嘅。煎炸過之後咧，再燴翻粥底裏邊，最後尾啖粥係至好食嘅。呢份豬腰係28蚊一份，哇，好爽啊！喂，呢間豬腰係咪同我哋嘅寶藏小店川味比邊間好啲咧？川味好啲，川味會厚切，呢度係薄切咗少少。呢度滑。我哋而家咁目前咁多食材裏邊，最好食嘅係個牛花肉、豬腰，又冇臊味，又冇異味，真係好好食。好啦，食到最後咧，將埋啲勝瓜絲放去。今日呢個勝瓜絲咧變咗勝瓜條，你發覺再慢慢撈翻起嗰啲魚骨係最好食嘅，煎嗰啲魚都係特別香。今日我哋三大一細咧埋單係179蚊，成枱嘢要聽含金量嘢咧就係片味，永遠係片味嘅。如果你稱之為佢真係粥水邊爐始祖咧，你睇下粥底。個粥底即係由開始去煲食到最後尾，好多檔口嘅粥底係經唔住考驗嘅，係一定會撩下出晒水。而呢檔真係冇，即係證明佢嘅米量啦，同埋即係熬粥嘅時間、煲粥嘅時間咧，佢真係可以將啲米交出嚟。粥水邊爐咧，為咗快咧，佢用米沙，但呢度唔係用米沙喎。想知道佢嘅詳情，評論區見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！